哇！做咩啊？拍手掌嗱，大家而家望到啦，有個咁嘅人喺度，有個咁嘅人喺度。哦，佢個 channel 叫做樂壇奶爸，久別重逢。如果唔係久別重逢，根本我就唔會坐喺度。我識咗夏生啦，我識咗阿 Danny 咧，大話冇40年，有30年啦。亞洲電視以前嘅 channel 啦，有個我帶過，係啊，因為我帶過夏生嗰陣時喺亞視咧做喺總台嗰陣時，做今夜不設防介紹槍嘅環節。我帶過你上去喎，係啊，我仲去過你屋企嗰陣喺西貢咧，你攞啲槍俾我睇，嗰啲錄影帶嗰陣時係有偉賢介紹俾，係就係介紹呢個樂壇教父俾我識啦。由嗰日開始，我已經好留意住阿 Danny 啲歌啦。好快會到 Last Summer。哇！你幾好記性喎。係啊，其實我有冇爭你錢啊？冇。你咧？我爭你就係人情咯。OK。係啦，咁啊就其實今次真係好開心，可以揾到阿 Danny 同我呢個久別重逢系列，可以做個訪問咯。咁其實我同阿 Danny 裏邊發生過好多唔同嘅故事啦，包括喺暗裏邊做好多簽名會啦，喺旺角簽名會啦，喺會展簽名會啦，夏生做到死啦，原本1個鐘頭嘅簽名會搞咗去3至4個鐘頭，我真係唔好意思夏生，所以我要買翻杯咖啡俾你飲。小事啦，杯咖啡，正話佢話嘅食餐飯啊，要食啊，一定要食啊！因為點解呢次久別重逢咧？因為嗱，我哋咁多年，我哋唔係日日見面噶嘛。係啊。咁呢次點解會見翻面先啊？呢個久別重逢點重逢咧？因為我8月有演唱會嚟啊嘛。係啊。咁咧就公司咧就問啊，需要有即係揾呢個人幫手去 line up 啲訪問啊，籌備呢樣嗰樣咧。阿佳你點啊？咁就揾佢咯。你知唔知夏生咧好耐以前咧幫我改咗名，唔係叫樂壇奶爸嘅，你知唔知係咩咧？差佬街。差佬街啊！我係專係幫夏生維持秩序啊，包括演唱會又好啦，簽名會又好啦。上一次 Arrival 喺旺角麥花臣嗰陣時做帶 artist。你有份嘅咩嗰次？我有帶小塵埃嚟做你嘉賓啊！哦，因為佢小塵埃細粒得滯啊！係啊，所以我可以今次我係一個好細粒嘅微塵，可以揾到夏生今次演唱會啦，講少少你啲今次演唱會啲嘢。點解會叫做 Last Summer 嘅咧？其實都咁多年啦，差唔多啦。你睇下，係咪啊？都係咁型啊！你係真係，喂，食出餐飯都係你請我，唔係我。冇問題啊，咁但係我都係覺得你好型咯。你着長褲又好，着短褲又好，着西裝又好，同你講嘢方面真係好風趣啊！我想學都學唔到。好在佢長褲短褲冇話冇唔着褲。嗱咁樣咧，即係阿佳咧，我識佢太耐。佢就已經講咗好多佢同我做過嘅嘢，槍我真係好記得。係。同埋咧，我喺Sony 一個唔覺意又撞翻喺 Sony。久別重逢啊！以前已經係。係啊，咁所以即係如果話揾邊一個適合嘅人同我去安排而家呢啲訪問啊，安排呢啲事咧。咁佢就係都講啦，佢維持秩序噶嘛，差佬街我成日都見到佢咧喺人後邊咧，同埋咁啊畫手勢。係啊，冇辦法，因為其實咧阿夏生嘅時間真係有限。因為啲訪問亂講，緊接啲訪問咧係一個接住一個咁做，唔想嘥咁多時間，所以冇辦法。我做呢個工作，你成日都要咁樣咯。咁啊係，正話佢爭啲講錯嘅，時間有限咧係做嘢嘅時候。工作嘅時間有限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啊今次咧其實好早，其實我哋今次做 Last Summer 呢個演唱會嘅宣傳，我哋好早已經 ready 啦。係啊，今次你做好多唔同嘅特別嘢啊，係啊，包括 online 嘅宣傳又好啦，係啊，電台啦、電視啦、雜誌咁樣。其實我覺得你講咗好多好特別嘢，但係其實有一樣嘢好想同大家就講，原來吉他得一時呢個歌名唔係叫做吉他得一時嘅。又提呢件事？係啊，其實係叫做原本係叫咩嘅咧？叫死前一刻喎。係咯，但係問題係咁都得喎。但係隻歌真係好經典咯。但係如果你大家想聽到阿 Danny 唱呢隻歌，記得8月頭Danny 嘅 Last Summer 演唱會，大家一定要嚟睇。2號、3號。2號、3號。紅磡體育館。
啊係啊，紅磡體育館啊，不如我今次就講住咁多先咯。梗係啦，仲有嘢講。如果有嘢講啊，出年都未人完啦。好啦，太耐朋友啦，因為我又識咗夏生30至40年㗎啦。唔係。就係咁啦。好啦，唔該晒。